嗱，以後想食滷水嘅陣時咧，唔好成日出去買啦。今日啦，我哋就嚟分享一個非常之簡單啦又好食嘅一個滷水方法。呢個滷水啦，我哋喺屋企就可以輕鬆嘅搞掂。平時中意食咩就滷咩，佢嘅味道啦真係超正嘅，而且真係非常之簡單嘅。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啦。今日喺超市啦買咗斤半左右嘅鴨翼，呢度咁多嘅鴨翼啦，先唔到15蚊咋。如果喺出邊街市買做好嘅嗰種滷水鴨翼呢度都要幾十蚊噶。所以平時啦想食咩就喺屋企自己做自己滷，咁樣做出嚟呢，又好食又經濟又實惠。最關鍵嘅係自己喺屋企做經濟實惠嘅同時又冇咁多添加劑，食起身更加之健康啲。我哋將鴨貨買翻嚟之後，先將佢處理下，將上邊殘留嘅毛巾啦全部嘅掹乾淨，然後再將佢反覆嘅清洗乾淨。清洗乾淨之後，我哋先將佢烘乾水分撈起嚟。下一步我哋開始起鑊燒水，然之後再將清洗乾淨嘅鴨翼啦，將佢直接嘅凍水落鑊，跟住再添加適量嘅米酒入嚟去腥增香。呢個鴨翼啦，我哋將佢直接嘅凍水落鑊，將佢進行飛水。凍水落鑊可以隨住呢個溫度嘅逐步升高，可以將鴨翼入邊嘅血水啦同埋腥味逐漸嘅慢慢咁逼出嚟。如果係滾水落鑊嘅，鴨翼嘅出邊啦即刻熟咗咯，咁封死晒，入邊啲嘢出唔到嚟。所以呢個肉料嘅飛水我哋都係要凍水落鑊，將佢進行飛水嘅。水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睇到嘅上面漂浮緊好多泡嘅，呢啲都係釋出嚟嘅血水啦，同埋嗰啲腥味嚟嘅。我哋攞個湯殼將佢打撈乾淨，因為血水啦係腥味嘅主要來源嚟嘅。我哋將佢進行飛水下，可以減輕呢個鴨翼嘅腥膻味，咁樣做出嚟呢會更加之好食啲嘅。另外呢個鴨翼飛水嘅時間，我哋要稍微嘅長啲，將佢飛水大概3分零鐘左右，將呢個鴨翼完全嘅飛至熟透，咁樣先能夠將肉料入邊嘅血水完全嘅逼出嚟。我哋將呢個鴨翼完全嘅飛水至熟透之後，跟住先將佢烘乾水分撈出嚟，然後再將佢放入清水入邊，將佢沖洗乾淨。我哋攞手嚟將佢持續嘅清洗下，將黐喺上邊嘅污糟嘢啦全部嘅清洗乾淨。經過咁樣嘅處理過後，基本上可以去除呢個鴨翼大部分嘅腥膻味噶啦，做出嚟呢都會更加之好食啲嘅。將佢清洗乾淨之後，我哋先烘乾水分撈出嚟裝喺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準備啲其他嘅材料，先準備老薑1塊。呢個老薑啦，我哋將佢刨咗皮之後，再改刀切成薄片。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先將佢裝起嚟。跟住再添加幾粒嘅蒜頭同埋1小紮嘅蔥段，然後備用。下一步，我哋再準備1小包嘅五香滷水料。跟住再添加幾個乾辣椒，然之後先將佢裝起備用。下一步我哋開始正式嘅烹飪。首先鑊入邊加少許嘅油，然後再添加適量嘅冰糖入嚟，開細火將佢慢慢咁進行煸炒。我哋先將呢個冰糖慢慢咁炒至融化。喺炒嘅陣時呢，我哋一定要開最細嘅火嚟炒，先將佢慢慢咁炒至香油色，然之後再炒至棗紅色。最後再將佢炒至焦糖色就可以嘅啦，但係一定要記住，千祈唔好炒燶喎。跟住我哋即刻馬上加入少許嘅滾水入嚟，將佢沖開。加水入嚟之後，我哋開中細火將佢煮大概1分鐘左右，等呢個清水同埋呢個糖充分嘅融合喺一齊。大概1分鐘之後，我哋嚟睇下，就咁啦。呢個糖色啦，我哋就炒好晒啦。跟住我哋先將佢倒出嚟裝起備用。下一步再重新嘅起鑊，落少許嘅油，然之後再將切好嘅薑片同埋蒜頭加入嚟，開細火將佢慢慢咁煸炒下，先將呢個料頭慢慢咁炒出佢嘅香味。將料頭爆香咗之後呢，我哋再添加適量嘅生抽入嚟，然之後再繼續嘅開細火慢慢咁煮幾下。大概煮30秒左右，將佢嘅豉油嘅香味煮出嚟。跟住下一步我哋開始添加適量嘅滾水入嚟，
呢個湯水啦，我哋要多放啲，要盡量嘅浸過呢個肉料嘅表面。跟住啦，我哋再將呢個滷水料加入嚟，乾辣椒同埋呢個葱段都加埋入嚟。然之後我哋就將熬好嘅糖色啦都倒埋入嚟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開始調味，先加入2匙羹左右嘅食鹽，然後再添加適量嘅雞粉啦，同埋少許嘅胡椒粉入嚟。跟住再添加適量嘅老抽，增加顏色。老抽可以稍微嘅多放啲，咁樣浸出嚟呢個滷水啊，先至夠顏色嘅。同時喺調味嗰陣時咧，呢個鹽都要稍微嘅多放啲，湯水要偏鹹啲，咁樣浸出嚟呢個鴨翼啦，先至夠味㗎。下一步我哋再添加適量嘅米酒入嚟，進一步嘅去腥增香。跟住先將佢冚翻蓋，然之後咧開中細火，先將佢煮個3到5分鐘左右，先將個味道煮出嚟。幾分鐘之後，我哋將呢個滷水料嘅味道煮出嚟之後，跟住啦，我哋再將飛過水嘅鴨翼加入嚟。如果屋企有其他嘅，我哋都可以一齊加落去一齊滷。比如雞髀、雞腳或者係雞翼啦、豬肉、牛肉啦都可以嘅，反正中意食咩就一齊滷都 OK。我哋將呢啲肉料加咗入嚟之後，跟住再次嘅冚翻蓋，先將呢個湯水重新嘅燒滾，然後將佢改為細火，用細火將佢煮大概15分鐘左右。不過時間嘅話，我哋需要根據各種食材嚟調整下嘅。呢個鴨翼啦，我哋開細火將佢煮15分鐘左右。跟住啦，將佢熄火，利用湯水同埋湯水嘅餘溫，將佢浸泡大概1個鐘頭左右，等呢個鴨翼更加之入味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將呢個鴨翼浸泡佢大概1個鐘頭之後，打開蓋嚟睇下，可以睇到而家嘅鴨翼啦，已經係醒色得非常之靚，已經係入晒味嘅啦。呢個色澤啦，都基本上夠噶啦。我哋喺調製滷水嗰陣時呢個顏色一定要深啲。如果滷水嘅顏色比較淺嘅，咁樣呢個鴨翼就唔上色噶啦。最後我哋將佢撈起嚟，出鑊裝盤，然之後咧再淋翻少少嘅滷水汁上去就 OK 嘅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個非常之好食啦，又簡單嘅滷水鴨翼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咁樣做出嚟呢個滷水鴨翼啦，細身鮮嫩入味。而且嘅味道非常之正嘅，我哋平時就買嗰種一小包一小包嘅滷水料，嗰種都係搭配好噶啦。喺屋企做起嚟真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呢個做法如果你哋都中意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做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關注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